係嘛？我喺後邊有睇。跟住 Min 今日呢個打扮相當之靚齊啊！得俾啲時間你同咁多位姜糖打個招呼先啦。都咁熟啦。都真係幾熟㗎。好，我係姜糖啊，歡迎大家我喺生日會，多謝你。好正，我哋就歡迎大家嚟參與佢嘅生日會，因為咧今年我哋認識咗咧都7年啦，所以咧即係話我哋大家都好熟啦。一嚟到咧姜麗面，你係咪有個禮物咧想送翻個見面禮俾大家先？係，冇錯。我喺後邊簽咗啲名，跟住。哇！睇下先，呢個就係生日嘅小壽桃啦。咁要點派啊？你覺得我哋拿住呢個壽桃可以點派咧？就梗係咧要拋落去台下邊咧送俾姜糖。但我想講最勁嘅係咩？你有親筆簽名。係冇錯。你平時啲3分波準唔準㗎？呢個新娘咧係準。小心，喂！小心！冇爭，唔係咁值錢嘅。小心啊！黑勢冷靜。陣間嗰邊我都會去拋嘅。哇！喂，真係好遠，射得好遠。就拋唔拋到我哋先？加上咗都。唔得嘅。哇！個男仔好撚講字。係呢個男仔一手熟，手熟咗。OK。好啦，大家一定要小心。哇！成功，都要嘅，希望大家開心啊！好，但係咧，我哋接唔到個壽桃唔緊要，我哋仲有好多嘅嘢咧準備咗俾大家，所以大家咧可以翻返埋位坐低先啊！好，跟住我哋嚟到第二個環節啦。第二個環節咧就梗係要睇下姜 and Min 嘅靚仔大變身啦。你平時行街咧有冇影貼紙相嘅習慣？貼紙相就冇嘅。冇啊！冇乜影。冇乜影啊！今日咧想邀請你喺度咧同我哋玩呢個咧屬於姜 and Min 嘅人生4階。姜 and Min 咧稍為行一個 catwalk， 同埋擺一個 pose 喺度，俾我哋嘅攝影師影張靚仔相先。好 pose。好，我哋已經收穫第一個 pose。呢位先生，唔通你係阿童。唔通你係哈？好啦，戴埋呢個頸巾。哇，有幾襯啊！果然係學習華資嘅學生。咦？再戴埋個眼鏡。哇！好，姜麗咪請你企喺台中間，我哋大會俾個 close up 你先。收錢啊！真係。哇！呢啲公子。佢把線係咩意思？係啊，太 sexy 啦，我覺得有少少。哇！呢個 look 真係冇乜機會可以見到啦，我相信除咗我哋呢度6500人。之所以我哋今日咧全部嚟到現場咧，當然就好希望可以珍惜呢個時刻。4月30號係你嘅生日，但我哋就希望喺29號咧已經可以佔用呢個時間去同你度過你嘅生日。咁啊姜 and Min 話咧，大家你繼續企喺度嘛，係嘛？定係你哋想坐低啊？冇所謂，自己揀。好開明啊！姜 and Min 唔逼人。姜 and Min 冇話冇所謂。冇所謂。好啦，跟住落嚟，我哋再次邀請小姜姜、小桃桃，同埋每年一度你嘅生日蛋糕都真係好靚，所以我哋拎埋個生日蛋糕出嚟先。哇 ，fan club 咧非常之有心思。今年咧小姜姜、小桃桃換咗衫啊，你有冇留意到啊？係喎，邊套嚟咁熟嘅？梗係啦，你着過㗎嘛。今
今年你幫 fan 級影嘅嗰輯相咧，就係呢兩套。哦，係喎。你真係唔記得㗎？我真係唔記得。我以為你俾個位我介紹，原來你真係唔記得咗。小心啲啊！好靚㗎嘛呢兩套衫。好啦，小姜姜、小桃桃都已經準備好啦。往年你同佢哋都有啲偈傾㗎喎，你今年有冇要同佢哋玩下？玩下傾咩啊？有個窿係咪？有啲咩講？係啊，我咪同你講生日快樂啊！喂，唔好太多秘密喎。我想問佢男仔女仔，你想問入邊？喂，小姜姜梗係男仔嚟㗎啦，小桃桃都係男仔嚟㗎。OK。好啦，我哋有 magic 㗎嘛喺呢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要準備好啦，我哋切生日蛋糕咧，同埋唱生日歌嘅環節，有請。最尷尬嘅環節嚟啦，每年都有少少尷尬，但係咧，我哋係負責唱生日歌㗎嘛。其實最好就係我唔使負責唱，因為每年最尷尬就係我要把聲入晒咪咁樣。你嚟啊！好，我嚟啊！你嚟啊！你嚟。唔好啦。好啦好啦，好啦，我哋準備好未？咁啊，姜入面咧就請就位啦。我哋今年咧都一如以往，希望咧有個靚生日蛋糕同你一齊共享呢個時刻嘅。我哋想邀請6500位嘅姜糖一齊唱生日歌，得唔得？好，準備好，預備3、2、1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姜糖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祝你生日快樂！都咧應該用翻個歌詞，祝願你想怎麼生活也安好，充滿自信，所有難題都會解到。好啦，我哋呢個時候請姜入面講幾句説話。使唔使許個願先？OK。許完願，每年你都有啲説話同姜糖講嘅喎。係嘛？係咯。有啲咩講啊？有冇諗過啊？之前點講咧？好多嘢大家，我不如切個蛋糕好嗎？都可以嘅，切咗蛋糕先。因為我知道咧，好多時姜糖同姜濤之間有一個默契，就係好似透過你平日嘅生活，透過你一個眼神，你一個笑，大家都好似即刻知道你過得如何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7年以嚟大家嘅默契嚟嘅。咁啊，姜濤你可以切生日蛋糕啦。係，唔好切到尾啊嘛。係啊，唔好切到落底。係喎。呢一個蛋糕咧，一陣間喺後台請翻你食啊 OK，thank you。Happy birthday！ 又攞1歲啊！你哋27歲咋？差唔多啦。係，但係呢7年嘅經歷咧，確實係唔少，但係亦都好豐富咗你同埋所有姜糖嘅生活。有咗你之後咧，大家嘅生活係咪多姿多彩，過得好開心？冇錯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請姜濤拖住小姜姜、小桃桃，我哋俾大會攝影師影張合照先。靚仔，正啊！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咧可以俾小姜姜、小桃桃咧翻入後台休息下先。真係熱啦！翻去吹風扇啦，真係。對唔住。你好似好了解佢哋咁喎。熱㗎，我有試過着呢啲㗎。係想打合照。好，到呢啲 video。好，影完之後咧就到後邊嘅姜糖啦。首先咧就要問下你啦，其實我哋一齊開生日會都開咗好多年啦，每年都有啲 surprise 嘅。其實你覺得呢個生日會對你嘅意義係啲咩？用手機，OK。一陣間再慢慢俾大家影相啊！生日會嘅話，係咯，每年都經歷好多嘢啦，係咯。其實好似真係發覺自己又入行嘅，而家幾多年啦？第8年都成日都話係一個好壓縮嘅一個年份，因為即係經歷好多嘅嘢嘅時候，每次其實我都
講真，你哋好多時候咧，咪整好多展覽嗰啲嘢嘅，我喺演唱會都講過。其實我時都喺度諗緊，哇！呢個人真係咁值得撐咩？講真，其實咪又係一個咁樣嘅人，即係講真，有咩好特別啫？呢個係咪？即係我覺得自己仲有好多嘢做得比較好嘅，真嘅。點解要鼓掌？因為覺得你值得，所以大家會鼓掌。每年生日會都係覺得即係喺呢個 moment 見到大家都覺得哇！其實我到依家頭先出嚟嘅嗰一下，我都覺得我每一次出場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好 surprise 嘅，即係到依家我都冇嗰種話好掛有咁多 fans，因為其實可能我內心都真係仲係有一種自卑喺度㗎，可能有一種覺得疑問，覺得自己 deserve 呢一切，去思考緊自己其實應該去做啲乜嘢，可以去更加抵撐，因為其實我做過好多嘢嘅唔抵撐，講真，即係所以其實我冇諗住呢個環節講咁多嘢，我諗住下一個環節講咁多嘢，不過講住先。所以每年生日會係咯，即係都見到有咁多位嘅朋友們啦，係咯，我其實有時都唔係好想稱之為你哋叫 fans，因為其實係咯，屋企人又好朋友又好我唔知你哋來自咁多個人來自邊啲行業或者咩，但我相信人生遇到嘅好多嘢都係感情情感都係共通嘅，係我哋會遇到好多嘅事，我哋好脆弱嘅一面，唔好放棄啦！遇到好多事情，其實我都有諗住放棄嘅，但係你哋俾咗好多力量我，所以我唔會放棄，即咁講咧，嚇親大家。正能量嘅正能量。即係每次生日會對於我嚟講嘅意義就係一次叉電。我喺嗰封信你哋又喺個展覽度有 print 打出嚟咁喎，即係你哋係我嘅一個太陽。每次生活中遇到啲咩不愉快嘅事嘅時候，都見到你哋嘅時候，都會覺得係叉咗一次電咁樣。希望我自己呢個人都可以對得住你哋呢個太陽。我以後會繼續。多謝佢嘅面，我都有冇水啊？我有啲好渴。有我哋俾杯水你飲。陣先，得閒先。我哋已經準備咗張凳俾你休息一下。每一點點嘅光都由你哋有份去組成。呢個時候咁感動嘅時刻，我要將個舞台咧交翻俾姜人邊。我知道你都準備咗一啲送俾大家，使唔使飲啖水？唔使飲完。我驚你個內心好翻騰而家因為好感動。係嘛？我唱歌先你。好我哋將個時間交俾你先。好逼逼到前啲人佢哋知我落嚟你哋乖啲有冇？請你哋翻留位好啦，姜入面，頭先我哋用咗7分鐘去回憶過往好多片段啦，其實真係好犀利。咁多年嚟大家嘅熱情都係冇減退嘅。至於今年都準備咗一個好特別嘅 surprise 俾你嘅，就係喺啟德呢度我哋有一個外場嘅一個祝福俾你。我哋呢個時候一齊望一望大屏幕先。睇一睇哇！すごいね！我哋今晚由6點至到今晚10點都會有呢一個嘅祝賀説話喺啟德呢度嘅外場。記得一陣間都可以去打卡，同埋最勁係咩啊？好遠嘅地方都會望到姜濤生日快樂㗎！老實講，有好多嘢，如果我哋可以親身都可以去睇到你就睇到大家嘅一番心意啦。當然，我哋知道你嚟咗呢度現場，我哋亦都好希望喺呢度俾一個更加犀利嘅 surprise， 姜濤我哋見識一下嘅。咁我首先邀請所有嘅朋友麻煩我哋熄咗燈牌，我哋場內面要好暗先嘅。係啦，姜入面你可以褪後幾步，我哋企喺台中間。嗱，我哋係咪約好咗㗎？約好咗咁我哋掂晒所有嘅燈。
因為咧姜糖實在太犀利啦，咁所以我哋今日準備咗呢一個嘅 surprise 就係預備3、2、1。KT430，祝姜糖4月30號生日快樂！終於喺場內玩好呢樣嘢。好啦，我哋影多幾張相留念，因為呢啲好關鍵嘅照片，我哋每年咧都要回味一下。好，我哋影完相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唔該晒咁多位姜糖，多謝你哋。OK 啦，OK 啦。找不到人说心里的寂寞，找不到人懂怕黑的折磨。真係冇。好啦，送下你要。希望你哋都係嗰句啦，將自己擺喺最重要嘅一位。任何生活中遇到嘅困難，我哋一齊加油改變，做好自己，將最好嘅嘢留喺你哋心目中最美好嘅一個位置，將自己最唔好嘅一面攞出嚟，做好佢。Thank you。